各位 HiFi 發燒友好啊，我係 Ellie 啊，你冇入錯台，呢度係 HiFi 發燒台啊。其實咧今日388咧叫我上嚟聽嘢喎，但係佢匿咗後邊咧，唔知喺度搞咩咧？咦，你到咗啦？係啊，你媽喺度搞咩啊？咁你聽到今次咧同上次有冇分別啊？有啊。咦，我就喺度咧換緊線啊嘛。換咩線啊？我換咗條 LAN 線咧喺個 router 去呢個串流播放器度咯。即係你換緊 LAN 線啊？係啊。但係咧，我上 Facebook 成日睇啲師兄話咧，換 LAN 線係冇用噶喎。哦，咁啊，聽人講不如自己聽啦。咁同埋咧，有時未必關條線事嘅，可能關機事噶嘛。今次有學到嘢啦，但係你換咩牌子嘅線啊？咁你想知啊？咁啊，繼續睇落去啦。多謝大家睇呢條影片啊！如果大家咧睇呢條影片仲未訂閱 HiFi 發燒台咧，就快啲訂閱啦！咁同埋喺呢個訂閱旁邊呢個鐘仔撳到全部咧，咁當 HiFi 發燒台有片出咧，你要即刻收到風噶啦！咁可能大家會問：咦，點解唔變咗 Ellie 嘅咧？咁啊，其實我首先咧就介紹咗今次條片嘅主角，之後咧我就會請翻 Ellie 出嚟咧，同我一齊咧分享呢個聽後感啊！頭先咧 Ellie 問我咧換咗啲咩 LAN 線嘅咧，就係換咗呢個咧嚟自瑞典 Antrack 嘅 Bevelations 嘅系列啦，呢個全新嘅系列嘅 LAN 線啊。咁而家咧呢個系列咧只係得呢個 LAN 線出咗，咁遲啲咧可能會推出埋呢個其他嘅線頭都未定㗎。咁我手上呢個咧就 Bevelations 嘅 LAN 線啊，咁啊睇落去咧都普通啊。咁啊首先線身咧就好似一般嘅飯煲線，只係咧中間多咗個木圈，咁同埋呢個頭尾個插咧係一般 RJ45嘅水晶頭啊。咁因為咧而家啲發燒級嘅 LAN 線咧，通常咧做晒金屬頭嚟做屏蔽啊，咁啊望見佢咧，真係覺得好普通啊。不過當然啦，都唔可以以貌取線嘅。咁其實之後了解咗之後咧 Antrack 其實做呢個外形咧都有佢嘅理念㗎。咁啊首先咧 Antrack 覺得咧，除咗導體之外咧，盡量就少用金屬啊，因為你覺得金屬咧有機會上磁啊，咁同埋咧金屬會吸引到呢個外來嘅電磁波嚟造成呢個干擾啊。所以佢哋咧都少用金屬啊，令到聲音咧更加自然啊。咁同埋個線身咧，唔好睇佢以為係呢個飯煲線咁樣啊，其實都相當之講究啊。呢個咧係純天然嘅棉質物料啊，用到呢個物料咧，目的咧就係令到啲聲音咧更加少陰染，更加趨向嘅自然嘅聲音啊。仲有廠方咧，為咗減少呢個天線效應咧，個線身裏邊咧就冇做到特別嘅屏蔽㗎。咁另外呢個長度咧係2.2米㗎，咁唔係一般嘅2米啊。咁呢個做法咧都係想減少個天線效應㗎。咁至於呢款線嘅導體咧，就用咗高純度嘅單支銀線，同埋呢個純銅嘅單支線啊。咁啊個線身都好柔軟啊，變咗喺機背後邊走位咧都好容易。咁啊，今次試聽呢個農夫嘅 LAN 線咧，我就用咗個 Lumi 嘅 L2啊，咁係一部 Music Server 加埋呢個發燒級嘅網絡交換器2合為一嘅產品啊，咁啊用埋呢個 Lumi 嘅 U2 一個 Network Transport， 咁啊再用咗呢個 Solux S3 Reference 咧嚟做呢個解碼器啊，咁個 LAN 線咧，我就首先咧就駁咗喺個 Router 同埋 L2 之間，咁之後咧亦都試咗咧喺 L2 同埋 U2 之間啊。咁我發覺咧，接喺呢個 L2 同埋 U2 之間咧，個效果係最好嘅。以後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顧他，我不在他身旁，你不能欺負他。四海家鄉是何地，我冷知。信於出
腳走，赤區隨意。Ellie 啊，頭先同你一齊咧聽完嗰個 N-Track 嘅 Land 線咧，你覺得點啊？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你哋成日叫 N-Track 咧做農夫嘅？嚇，因為佢真係農夫嚟咯。嚇，佢養豬定耕田啊？咁我就唔清楚喎，我就知佢咧即係一個好大嘅農場咯。咁同埋咧音響咧，其實佢嗜好嚟嘅，佢本身咧真係做農夫㗎。咁可能咧佢夠晒發燒啊，佢覺得啲線材唔夠佢個標準啊，所以咧佢就自己去研發線材啊。咁啊之後咧仲做埋地盒添，所以地盒咧都係我俾佢讀親嘅咋。唔通你而家諗住叫我上嚟讀埋我？咁啊有啲咁嘅意圖㗎。嚇，咁嚴重啊！今日實際啦，聽完個 Land 線，咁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佢好有音樂感啊，尤其佢嘅低頻咧係比較出色嘅，聽落咧係覺得佢比較實淨啦，但係佢帶有啲彈性喎。哦，其實我都同意啊。咁我覺得咧，呢個 N-Track 呢個 Land 線咧，真係個音樂感好好噶。咁啊聽落去咧，成個畫面咧好細緻啊，好柔順啊，冇咩三尖八角嘅感覺啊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節奏感好好啊，嗰個起落感咧都好明快、好爽朗啊。咁啊令到人哋覺得咧個低頻咧有亮感得嚟咧，亦都有一種彈力可以好鬆容咁散出嚟嘅感覺啊！咁同埋咧，呢條線咧，我聽落去咧都好有速度感啊！咁仲有咧，佢冇咩數碼味嘅。咁究竟話幾多錢啫？咁呢條線咧，其實初頭我收到嗰時咧，我都唔知幾錢嘅。咁啊，純粹插落去聽一聽啦。咁我發覺咧，佢個音質都唔錯，無論嗰個音場嘅深度感啊、密度感啊，同埋啲人聲啲細膩度咧，都幾好啊。咁啊，之後咧就同一啲其他嘅 Land 線去比較啦。咁啊，比較之後咧，我覺得呢條 Land 線咧，起碼都值3萬蚊啊！咁啊之後咧，再發現咧，原來係唔使喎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真係想知道呢個 Land 線幾多錢咧，其實都喺下低嘅說明欄咧 click 入去咧，咁啊可以知道唔同長度嘅價錢啦。咁我今次咧認真試聽完呢個 N-Track 嘅 Land 線咧，咁我發覺佢咧真係物有所值㗎。咁你有冇覺得咧佢邊一類音樂比較適合一啲啊？頭先我咪講到咧話個低頻咧係比較出色嘅，佢紮實而有彈性啊嘛。咁如果咧播一啲比較多敲擊嘅音樂咧，我覺得更加彰顯到呢樣嘢啊。同埋咧嗰種速度感咧，真係敲擊嘅時候咧，真係更加聽得出啊。咁如果以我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咧佢對於音樂嘅類型咧都冇乜揀擇嘅，因為基本上咧佢都夠平衡。但係我覺得咧佢播小提琴、播人聲咧，我覺得都幾夠到肉嘅感覺啊。咁同埋咧佢象真得嚟咧，亦都有啲音樂感啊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你覺得嗰條線嘅樣係點樣啦？我想話咧，你俾我嘅時候，我以為你俾錯條線我啊，因為聽落佢唔似係咁平庸噶，佢有少少似咧平時出街買餸嗰個買餸車咧扯住嗰條線。係啊，咁樣啊，但係真係唔好咧以貌取線啊，因為出嚟嘅效果咧真係好好咯。因為初頭咧我同你一樣見到條線嚇咁嘅樣嘅咁普通，但係出嚟嘅效果係完全諗唔到係咁嘅聲音效果咯，所以真係要試聽一下咯。好彩你今日帶我上嚟聽一聽咋。咁好啦，下次就再聽其他嘢啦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、Hi-Fi 發燒台。咁啊，當然要訂閱埋 My Diary Com 啊。好啦，下次見。